老爺，我襯得你咋，多謝晒喎。唔好喐手喐腳，我唔係嚟幫你嘅，我幫我仔啊！佢搞你唔掂，我會親自出馬搞掂你㗎。你搞掂咗好耐㗎啦，仲要搞完唔俾錢啊嘛！你個仔好似你啊，趙榮松啊！你唔好再講呢啲説話，你要挾唔到我㗎。得，你識做我咪識做咯。老爺，我呢排手緊啊，俾啲零用錢我啊！你唔俾我問奶奶攞我啦喎！哦，拎咩請佢先？肚餓啊 ，Uncle， 成個三文治啊，啱啱整嘅，試下。啊，真係估唔到喎，嗬！我同家姐搬晒入嚟離家喎。你以前咪好憎我嘅，摸一隻手仔啫，就串到我飛起。而家忽然之間點解咁降價？肯嚟我呢個老淫蟲喺屋企住啊？啊？做乜咁踩自己啊？以前我對你有啲誤會啫，而家家姐做咗你新抱咯，我哋都算自己人啦。以前邊個唔啱都好，不如算數咯。好冇味啊？幾好食啊！不過我諗咧，你仲好食啊！你都未試過點知啫？一啖咪知咯，唉！呢度廚房嚟㗎。咁三更半夜咯，睇到咪當係發夢咯，唔怕啦！哇！喂，咁夜你去咗邊啊？飲水咯，順便整蠱你老爺咯。點整蠱佢啊？我知佢鹹濕啊嘛，咪扮姣玩佢咯。點知佢真係中計喎。咁我而家點樣啊？捉緊鐵打走咯。唉，唔好咁樣啦，我哋住喺度要睇佢面色㗎。你激嬲佢，我哋好難做人㗎。你定喎，全世界睇住你個肚做人，仲有我喺度咧。佢又真係衰啊，連你都想搞。喂，話時話啦，佢以前對你鹹鹹濕濕咁，你嫁咗入嚟有冇？你嘅眼神話俾我聽咧，梗係唔好啦。佢係我老爺嚟噶嘛，你估佢變態嘅咩？係至好啊，唔好死忍啊！佢咁掂你咧，我就用咗佢。眼瞓啊，快啲瞓啦！低頭，掃腳。哎呀，有冇搞錯啊？人哋話掃腳你都唔喐。小姐啊，我啲骨頭都硬晒，你再練我啲骨斷添啊！真冇鬼用啊！嚟，再嚟。唔好啊，小姐，我好攰，你俾我唞陣啦。唉，你真係啊！早晨，阿田。啊，早晨。咁早耍花槍啊？係啊，咧我下個月有個慈善演出，我要負責一出折子戲。做咩戲啊？係咪薛丁山三戲樊梨花啊？係啊，乜你咁叻㗎？你會估到嘅？我細個成日睇粵語長片㗎，鄧碧雲做樊梨花啊嘛。嗯，我同你耍，我學過功夫㗎。係咩？好啊好啊，香小姐，唔該晒，我去沖壺靚茶俾你飲。好啊，唔該。嚟啊！好啊。嘿，嘿。好啊！哎呀！你想生埋人命啊？哇！你鬧邊個啊？鬧我唔緊要啊，知窗 auntie 嘅喎。咁啊係啦，
我哋玩得好地地噶嘛，失驚無神咁走出嚟，阻頭阻勢，就算係吉死你啊，你都冇得怨啦。唉，真係大吉利是啊！晨早流流咁樣對住我哋。Auntie 啊，你今日唔好開台啦，實輸多過贏啫。你做咩啊？咁啊衰樣啊！快啲躝翻入去啦！喂，阿欣啊，你真係玩得有一手噶噃，不如你教下我得唔得啫？你身手咁靈活，操兩日好 fit 噶啦。係？嗯。喂，不如出去花園度玩啊，出邊大啲啊！好啊，好啊，好啊！嚟，去啦去啦！咦？啲人去晒邊啊？死晒啦！你講咩啊？我講咩唔好啊？晨早流流喺度咒人，把口係我㗎，我知咒邊個就邊個，唔得咩？得。不過你咁樣咒人咧，因住條脷生 cancer 啊！我而家話俾你聽，小姐吩咐我講嘅，佢話佢呢度咧就冇咁多閒米養你啲閒人，仲有啊，以後當你喺呢間屋裏邊咧，好似賓妹咁，你咧就歸我管嘅。嗨，二少奶，出嚟唞氣啊！呢個世界咧都係要有風使盡你嘅，家姐嚇。唔好撩佢啦，我都唔想同佢嘈。咁啊係，呢啲茄喱啡睬佢都嘥氣咯。你唔好咁得戚啊！你以為佢哋真係好錫你家姐啊？佢哋中意佢嘅肚啊，中意佢肚可以幫佢揾錢嘅咋。不過而家咧都未知係仔定女。如果係女嘅話咧，呢場戲好睇咯。講咩啊？講咩唔好啊？你奶奶話叫我哋當你賓妹咁使啊！加啲茶啦，唔該。加茶，我驚你有冇肚屙喎。家姐啊，我知點解冇仔生啦。個人咁陰毒，毒瘡有得去生。做咩啊？咩啊？小姐要見你啊！快啲啊！哇！件衫爛成咁，點算啊？奶奶，你咁算點啊？唔關我事㗎。我知，今朝嗰支花槍啊，幾乎整親你啊嘛！你含恨在心就整爛我件戲服嚟報仇係咪啊？我冇啊，冇做到啊！係啊，係我自己整爛㗎，嚟屈你㗎，係咪啊？哎呀，小姐啊，呢件衫你下個禮拜趕住用㗎噃，如果重新再做，趕唔趕得切啊？我都話我冇做過咯。你咁大聲同我講嘢做咩啊？梗係你啦，梗係你整蠱我啦！你唔好噏得人噏喎，我尋日先搬嚟嘅，點知 Auntie 啲衫擺喺邊啫？你哋兩姊妹夾埋咯，你不嬲同你家姐都唔妥我㗎。你冇乜我家姐喎。你收聲啊！如果你仲想住喺雷家嘅，唔該你檢點下你啲行為。如果你再搞三搞四，我就拋你扯，我唔怕出邊啲人點樣講嘅。仲有啊，我要罰你啊！我俾你啲首飾同埋衫，我要全部充公。阿碧，係入去嗰間房，抄晒嗰啲嘢出嚟。哦，客房冇得你住啦，你住工人房啊！你仲企喺度做咩啊？入去同賓妹做嘢啊！我啱啱先出院咋，你俾我休息多2日都得啩？話知你死啦！我叫你躝又唔躝，關我咩事啊？要瞓就出去瞓咯，瞓足24小時都冇人理你咯。喂，行啊，行啊！我真係俾嗰隻衰嘢激到我頭都痛啊！Auntie，我幫你捏啊，你頭痛。唉，你識嘅咩？咦，有幾正咁喎？你打完通宵牌，你咪出聲咯，我幫你捏啊。手勢幾好。係啊，家姐都話同我學啊，學嚟同你捏我。係咩？唉，你家姐啊，邊度有你咁乖啊？咁啊係，佢又心地善良，但係個人戇居居咁，把口又唔識氹人，但係勝在夠純品啦。其實咧，佢好錫你㗎，成日都同我講唔知點氹你。佢同我生個肥肥白白嘅孫啊，我就已經開心㗎啦。你想佢平平安安生個仔咧，就最好快啲掃把阿 Fanny 走啦。
佢份人啊好陰毒㗎，選美嗰陣咧已經出好多茅招害我哋兩姊妹㗎啦。今次家姐出事，我諗都係佢啫。如果俾我查出呢件事係真嘅咧，我一定唔會放過呢個衰嘢。要講佢啲衰嘢啊，真係3日3夜都講唔晒啊！佢未嫁入你雷家之前咧，喺出邊不知做咗幾多衰嘢。佢有個花名啊，叫紅娘啊。紅娘？哦，即係做媒人嗰種係咪？正經嗰隻啊，淫梅咧，有冇聽過啊？聽講話佢介紹好多女仔俾 uncle 㗎。係？你唔信問下 uncle 啊？嗰隻衰嘢點會型啊？你有冇睇佢啊？我頭痛啊！唔好啦唔好啦，我幫你練下，冇事好快冇事，得唔得？又幾好喎，真係似晒一逼喎你。